果你哋公司annual dinner 啊，或者有咩宴會咧，都可以揾我。好啦，咁咧，我哋呢個耳環啦，等陣先啦，可能呢度睇得清楚啲。咁呢個耳環咧係施華洛水晶嘅，咁就有得租嘅，都係300蚊啫，300蚊，佢可以連埋頸鏈嘅。不過我覺得咧就要睇款，再簡單嗰啲款咧就可以戴埋頸鏈，因為呢個咧本身咧已經有個蝴蝶結喺上邊咧，我就唔想咁花巧，所以咧我就係、加對大對啲嘅耳環。咁呢啲大對啲嘅耳環咧，你哋係唔會買真嘅，但係咧你冇質素嗰啲，我覺得就唔夠靚咯。咁呢個就係好夠閃嘅係，咁都係連埋咧我哋群可以一齊租嘅係4日3夜就係300蚊啫，300蚊你唔使煩啊係。咁每次仲可以換款喎係啦。咁例如你話就算我成日去宴會過，咁我買一對自己即係唔使租啦，但係咧。咁你冇得換款嘛？咁我可以我都有得俾你揀咧，300蚊就每次可以戴唔同嘅款嘅鑽飾啦，係啊。好啦，我哋係真係好多元化嘅，係。好啦，Party dress 都有㗎。記住今日天氣凍，咁咧可以去上去 cast， 因為咧我係而家掛住做 cast and gym 嘅嘢啦，所以咧就冇做 cast 嘅嘢啦。可能晏啲着3間門市都有羽絨、羊絨、燕貨。好啦，我哋陣間再會，拜。